各位旅客，長氣航空即將起飛，機長聽聽已為大家升級至頭等艙，請盡快按讚、訂閱、分享加啷啷，祝你旅途愉快。首先呢係第3日嘅行程簡介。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呢，應該會記得重慶大部分嘅景點其實都係喺中間呢一個小島啦，亦都係渝中區，咁亦都係我哋頭2日呢最主要行走嘅地方啦。而今日呢，我哋就將會去到渝中區嘅右邊，咁因為呢要跨過長江啊，咁啊除咗陸路同埋海路之外呢，其實呢仲可以揀空路㗎喎。咁空中嘅呢個交通方法呢，亦就係非常出名嘅長江索道啦。咁兩岸來回嘅站呢，分別係北站同南站啦。不過呢，佢嘅載客量呢，實並唔係我哋香港人一般想像中嘅纜車咁得幾個位啦，而係每一個車卡呢，都係可以裝81個人嘅。不過聽講呢，係要排好耐先上到車啦，再加埋呢，大家逼得咁辛苦喺一個車入邊搭幾分鐘呢，我覺得就睇下大家係咪真係好想試啦。而我哋去嗰陣呢，就因為維修緊啦，咁所以就唔到我哋揀啦。好，言歸正傳，今日我哋要去嘅地方呢，就集中晒喺呢一個區，咁就包括係夏浩里啦，同埋龍門號，咁佢哋呢係完全黐埋一齊嘅景點嚟嘅。咁因為佢哋都係依山而建啦，咁所以同我哋前一日係一樣啦。你可以揀一個係落山嘅方向，而另一個呢就係上山咁樣行。咁如果你係坐地鐵或者的士嘅話呢，都係喺山上嘅位置落車就 OK 啦。去完呢2個景點呢，我哋就會再上高啲，我哋會步行上去呢度附近呢，都係黐住一個好出名嘅山，叫做哈兒山啦。咁呢，就希望可以望住重慶嘅日落去食燒肉啦。不過呢，我哋就趕住走啦，因為夜晚呢，我哋準備要去睇我期待咗好耐嘅音樂劇啊！呢個時候我哋都係食個早餐先嘅。Hello， 我係聽聽，我係湯湯。我哋今日第3日一樣都係12點幾先出門口。咁，因為今日好似好多人喎，即係對比起我哋琴日出門口好旺啦，而家感覺上，同埋今日天氣都好大雨，唔係好大水，唔係今日天氣咧都好熱翻少少啊咁樣。不過其實呢邊嘅天氣都係舒服嘅，即係我琴晚都係熄咗個冷氣開窗，係非常涼嘅。哇！呢度有好多係食麵嘅系列啊！全部都係食麵啊，成街有食。係啊，我哋琴日上網揾過，除咗邊爐之外、江湖菜之外，仲有啲咩我哋未食嘅重慶嘅特色呢？就係呢個嘅麵啊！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就去揾咗一間，我估應該係都係好出名嘅連鎖店，去試下佢哋嗰啲麵。咁呢間鋪頭個名好得意嘅，就係叫做噔噔噔噔噔噔麵，唔係噔噔噔麵咩？唔係去噔噔噔咁樣咯，係啊，咁啊，好似話10幾蚊就有一碗啦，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去啦，好似好旺㗎嘛，今日真係好多人，都唔知聽唔聽到我講嘢？淨係琴日咧，我哋冇行過呢邊咧，所以唔知道其實琴日都係咁。哦，好多人啊，真係。嚟，使唔使等位啊？係咪要等位啊？但我見又有位喎。咁我哋發現呢間餐廳係以快餐店形式去經營啦，自己揾位同埋自己去櫃台落單。隔離仲有一個非常迷你嘅自助位，想睇餐單嘅話，大家可以撳停佢。呢度係一啲招牌菜，大家睇到我哋嘅表情就知道我哋唔係咁高興啦。丸子，好的，魚肉粉，嗱，呢個你嘅，呢個係綠豆粉，呢個來炒麵，要唔要來肥腸？這個是哦，原來咁，呢個係牛肉。我嗌咗呢碗咧係綠豆牛肉麵，咁啊試下佢就綠豆粉啦。咁啊，湯湯嗌咗呢份係佢哋嘅招牌菜啊，叫做招牌碗雜麵，咁就再加咗肥腸。我哋嘅價錢，大家可以望下，都係非常之抵食嘅。不過就
揾位有啲難啦，我唔客氣啦，我要撈起啊！佢哋嘅職員唔係好聽得明我嘅普通話啦，要檢討下，要檢討下。佢係依間我以為好出名嘅鋪頭嚟講，佢都幾細間，住喺解放地最旺嗰條路嘅窄巷入面。我懷疑佢因為太多分店，所以咧佢有啲可能都 set 得好細。佢個綠豆粉係真係有少少綠綠地，唔知會唔會好辣？你成本係好，但係微辣啊！幾好食嘅，佢係真係似係綠豆整出嚟嘅，因為佢係唔知點樣形容呢種質地，煙煙韌韌，但係會有少少粉粉地嘅感覺。好似我食普通嘅味，全部味係一樣嘅，冇咩唔同嘅。但係佢呢個特色係同係隻麵條啊嘛，好搞笑嚟。就好似打邊爐嗰陣辣味，隻碗雜麵望落去就普通啲，但係可以試下。佢應該會出名係嗰啲條味，我估。但係其實佢個麵係好彈牙嘅。係好食，好辣嚟咯！呢個唔咁辣嘅，可能面頭我唔知喎，我覺得你個辣試下油，好辣喎！咁你試下，我試下你啲麵。大家望下呢隻綠豆粉嘅樣啦，但係我唔食唔到有綠豆嘅味喎，好大塊呢塊，完全就係手工啊！第一場。呢件衫啊，已經覺得揾個袋睇住啦。你唔可以着白色衫出街。紅色啊！紅色啊！所以證實你重慶食嘅係唔應該着淺色衫，即係爆唔爆嘢？而家完全唔敢拎起啲麵食。而家咧就大概食完啦，但係其實我係食翻好多嘅，咁因為咧佢個下面一開始咧浸住咗啲辣油啦，咁就開始有啲辣，咁同埋咧我覺得我唔知啊，我覺得係我 keep 住係咁食咧，我淨係食到同一隻味道，有啲開始有啲滯滯地嘅感覺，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呢度10分滿分嘅話咧，我可能會係4分啫，4分，加上佢坐得唔算話好舒服啦咁樣，咁另外咧我啱啱點咗一個15蚊嘅肥腸啦，一個麵15蚊，係啦，但係肥腸15蚊，見到佢滴緊啲油落嚟嘅，因為咧佢成個麵咧都係浸住咗啲辣油啦，咁咧都係一樣啦，就係食落去咧冇乜肥腸味咯，淨係食到佢嘅辣味，係啦，咁我覺得呢個有啲可惜嘅地方。其實咧我就差唔多食晒成碗麵，因為我中意食嗰啲麵質嘅。咁但係你話佢呢間係咪一間因為其實周圍都有麵檔，基本上你行出街都會揾到一啲可以食麵嘅鋪頭，就唔一定要嚟呢間蘇科好似好出名嘅鋪頭，因為其實味道唔係話好驚豔啊。即係可能同樣綠豆麵，可能喺地鋪係好食到咁可能仲會再平啲添。所以大家可以斟酌下，就唔使特登去揾呢間鋪頭咯。叫做臨江湖。臨江湖一出咧就係好多嗰啲商場啊，有啲好似佢有間叫做咩108，啲次數都係109。小紅書而家好多時都係介紹啲網卡店就好，而唔係啲真係可以俾你行嗰啲㗎。其實你呢啲雜貨都行到好舒服。我覺得似咧呢個站咧就似啲識得去自己嘅年輕人，本地嘅年輕人會嚟咯，就唔係遊客會過嚟。有啲商場都似啲硬啲嘅。嗰杯係咪你嘅？咁肥係咪你㗎？咁死？唔係喎，我冇咁多行過喎。你有幾錢？呢個咧叫做花郎力理髮師。我揀咗嘅會係7分啦，咁所以佢話咧，如果你揀啲甜味啲咧，佢嘅茶底咧就會俾多少少嘅。加咗少月子啊，少月子係啊，好食。
咁我呢個咧其實應該係朱古力摩卡，佢面頭應該有 cream 嘅，但因為我嗌最熱，我唔知啲 cream 用晒未。嚟望下，未喎，有啲 cream 喺度，杯正常嘅摩卡。如果想喺呢間試特別嘢就唔好揀呢個。佢話呢個係複刻版，係2000嘅複刻版，但係佢只係杯普通有 cream 嘅摩卡。我哋而家上咗傳聞中嘅黃色法拉利，因為我哋發覺今日嘅行程咧係有啲趕嘅，咁所以咧我哋如果搭地鐵咧，因為轉線都要行好耐去行翻平時。沒有，就是上面那個隧道嗎？對，坐出租車去，坐那個地鐵。我只在昨天在個小紅書看過，好像很神奇。你又話呢度冇人影相，你睇幾多人影？地方都可以下去，很多樓都可以，地下車庫就能下去。我哋咧就由呢一個嘅本身搭車又要行好多個轉2、3次線，要成半個鐘去到。我哋而家決定試下搭的士。咁的士咧睇地圖就話12分鐘，咁實際上係點我哋唔知。今日就冇拖車，我哋諗住方便喺街度就截咗架法拉利。嗱，咁睇下實際上跳表係幾錢啦。哇！咁快轉過眼，我哋用咗幾分鐘？6分鐘。6分鐘可能我哋開始未計時嘅時候，我當10分鐘啦。應該冇10分鐘嘅，不過跟住係10蚊係起票價啦，我哋最尾掉咗個頭就11蚊，就到咗啦，勁平啦，仲大過 call 的，我 call 的好似要28蚊。哇，爭好遠啊！係啊，勁快就到咗，即係搭的士係一個非常明智嘅選擇。我哋一齊望喺度，咁今次冇得示範俾大家睇，大家都可以選擇搭的士。咁呢度我哋都係同司機講上新街，因為上新街出就係啊1號出口，或者你話夏浩里嘅上面，因為佢有分上同下嘅，咁你同佢講就 OK 啦。咁我哋今日行嘅呢個好似多啲打卡點喺夏浩里，同埋多啲樓梯。喂，我哋睇一睇呢個先。呢個廣告整得非常快 update 得，佢嚟咗冇1個月係咪？佢個樣咩事咁樣攞張好少少嘅相？佢嚟咗冇1個月就已經有個同款嘅打卡面包啦。呢個就係第一個打卡點啦，但係呢度勁多人嘅。佢仲要加埋下邊個樓梯㗎，佢個樓梯寫住下到嚟㗎嘛。係喎，有啲難整喺度，想影到都有啲難。呢個有食過，全部都食過。咁佢有咩未食過？影相先，我哋。雖然呢個位係比較多人嘅啦，不過呢，佢啲耐性都唔係完全冇機會影到呢冇人嘅相嘅。最後送多張湯湯又同人合照嘅相俾大家。我哋嚟到夏浩里咧，其實咧，如果你喺上網揾好多攻略咧，佢都係會教你去個路線係由一個打卡點去到另一個打卡點嘅最快捷嘅方法啦。咁但係因為咧，佢喺夏浩里嘅打卡點咧，全部都係成個城鎮嘅最左手邊由頭落到底嘅。咁所以咧，其實實質上成個中間夏浩里嗰啲鋪頭咧，就會全部都行好啦。咁所以如果你淨係為打卡咧，你可以淨係行左邊，由頂落車幫我到底，就會遇到3個打卡點。咁但係如果你都會想行下呢度有啲鋪頭仔，因為我見到其實就唔係好商業化嘅，咁你就可能會隨機少少。咁但係你開始嘅時候就係啱先嗰個自己喺重慶嗰紅牆開始行咯。咁大家而家望到嘅呢，就係東水門長江大橋啦，聽講呢係燒錢嘅同款打卡位嚟嘅。咁其實渝中區嘅四方八面呢，都有好多條大橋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嘅設計都有啲似嘅，咁所以你會有好多嘅機會啦，同好多嘅唔同嘅角度去同個大橋影相嘅。咁如果咁啱你個景點好多人嘅話呢，你都可以去到另一度再影嘅。穿過我哋啱先打卡嘅位置呢，其實就係一路往下行嘅路線啦。咁網上呢，其實有個關於夏浩里呢好標誌性嘅打卡位嘅，而嗰度呢係咁嘅樣嘅。而我哋其實就喺呢一個位啦。咁所以呢，當時我都係有啲迷失方向嘅，因為原來自己就係嗰片被仰望嘅山咯。咁今次呢，我哋係諗住 3D 咁樣去探索呢個地方啦，咁所以呢，就冇一個特定嘅路線。不過有冇留意呢？呢個時候湯湯點解會離我咁遠嘅？
其實係因為咧佢揾緊洗手間，但係咧我等佢嗰陣咧，發現有啲唔對路喎，咁所以咧我決定偷偷地跟住佢。結果發現咧，我哋係一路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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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行咗超級多條唔同嘅樓梯，又轉左又轉右啦，錯過晒上面所有嘅商店啦，先終於揾到洗手間啦。你睇下而家佢幾迷茫，佢仲要唔知道其實我係跟住佢嘅，咁所以我決定咧就同佢一齊去揾個洗手間。其實本身我哋係冇諗住去洗手間住嘅，我哋因為見到個牌，所以先決定要去一去啦。點知我哋行咗幾分鐘先至揾到佢所謂嘅洗手間咯。咁喺洗手間出到嚟之後呢，我哋就繼續往下行啦。咁終於行到去相對地可能叫做中庭啲嘅位置，咁就開始多啲鋪頭啦。好似餐廳比較多係咪？係啦，我哋而家差唔多行到落底啦，其實都係好快嘅時間。但係我哋而家見到嘅大部分咧都係餐廳，無論係主食定係甜品都超多間。咁所以如果想食甜品呢度有好多選擇啦。其實呢度咧真係有非常非常多嘅唔同嘅餐廳啦，大部分咧都係啲好 chill 嘅鋪頭，譬如話係甜品店啊、酒吧啊、coffee shop 啊，或者係有啲嘅 fusion 菜啦。其實你隨便揀間坐低咧都可以好 chill 咁去欣賞呢個環境啦。所以其實我哋當時係好後悔，我哋係食飽飲飽先至嚟㗎。咁所以大家其實咧到時嚟嘅話咧都可以留肚啦，同埋時間嚟到呢度先至慢慢嘆嘅。無限咁多個餐廳，呢個係咪可以玩㗎？但我見到啲人抌咗垃圾喺入邊。係啊。係啊，水樽啊呢間足療係咪真係浸腳㗎？唔係喎，食嘢㗎。原來足療都係飲咖啡嘅。唔係啊，佢真係有得有嘅。我哋要足療下。茶啊，又係茶啊，又係茶啊，都依間咧香。佢哋好中意買呢啲咧，嗰啲叫咩啊？木嗰啲焚香，又係茶啊，酒啊，中古杯，飲茶嘅杯。冇人售賣咩啫？真冇人買嘅。自助㗎。確定真係中古杯。中古設計嘅杯。佢呢個就中古。係㗎。出返嚟之後咧，我哋竟然見到咧呢度嘅街道名係寫住龍門號咯，跟住即刻下行，以為自己去咗錯嘅地方啦。但係其實呢度仲係下號里嚟嘅。咁跟住咧，我哋就終於咧見到呢一間嘅特色小商店啦。小鋪頭啊！紙樣商店睇下。
咁呢間嘅紙樣商店咧，賣嘅商品類別咧都幾多元化嘅。咁我哋見咧，主要都係一啲有少少心思嘅文創小商品啦。咁所以如果買嚟送俾人嘅話咧，都幾得意嘅。呢一堆咧同音樂有關嘅食字小商品都好得意啊！其實喺呢度咧都有2層嘅，仲有好多好得意嘅嘢啦。咁我就冇影晒俾大家睇。咁大家嚟到咧，值得可以行一行嘅。咁眨下眼呢，我哋轉一轉風格啦。我哋呢就行咗去一間嘅復古書店啦。呢間嘅書店入邊呢，全部都係一啲比較有歷史嘅舊書啦，有唔同版本嘅4大名著啊。我諗應該都係有翻咁上下年份嘅 edition 嚟嘅。不過我自己就唔係好有研究啦，咁所以唔係好識。但係呢度嘅選書呢，我都覺得係非常之特別啦。雖然唔知點解鋪頭入邊要播英文歌啦。咁佢仲放咗一啲咧，以前啲人溫書寫低一啲好靚嘅筆記喺度添，超搞笑。咁同埋咧，呢一間應該都係一啲咧，俾人可以隨便拎啲書嚟睇啦，然後坐低食嘢飲嘢嘅地方嚟嘅。咁再行出去咧，就有個小露台可以睇景嘅。不過我哋見到咧都有唔少人喺出邊，咁我哋就冇出到去啦。夏浩里咧又名夏浩老街，其實咧佢係真係一個好傳統舊式嘅住宅小區嚟嘅，咁所以咧你都見到呢一度嘅建築物啦，同埋呢一度成個風格啦、環境啦，都係非常之有個人嘅特色啦，同埋好舊式傳統嘅感覺嘅。咁但係因為開始有好多人搬咗出去啦，又開始有啲咧中意慢活嘅年輕人入咗嚟開一啲嘅小店啦，咁所以咧呢度就開始轉咗型啦，變咗好似而家咁樣嘅文青小區啦。其實我哋都望到咧，佢陸續有唔少嘅翻新啦，同埋新嘅商店咧係裝修緊咧，準備去加入啦。咁所以我估咧，應該呢度咧會越嚟越旺啦。不過希望佢唔好變咗好似18體咁樣啦，太商業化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入咗呢一間望落去好似真係會係中古少少嘅商店啦。咁不過我諗呢度都應該有好多係二手嘅商品咧，放翻出嚟咧去俾有興趣收藏嘅人嘅。
出翻嚟之後咧，大家就真係要認住呢個位啦，因為咧喺呢個咁神秘嘅小梯嗰度咧，佢會寫住一個叫做爆款打卡位啦。咁雖然咧佢好隱秘啊，咁但係記住咧，大家一定要往呢度行落去咧，先至會去到咧開頭同大家分享話後號里最出名嘅打卡位嘅。咁呢一個位咧，仲有一間 live band 嘅酒吧添。可惜咧，我哋嘅行程咧就冇辦法留低喺度睇夜晚開燈嘅燈飾啦。咁咧不過睇相咧都發覺其實係好靚噶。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諗下，到底你嚟下號里要係想日頭嚟啊，定係夜晚嚟啦？話風一轉，其實我哋已經行完成個下號里啦。主要係今次呢，因為我真係冇揾路線嘅原因啦，我哋就錯過咗落去啱啱打卡位下邊嗰個瀑布嘅位置嗰條路啦，咁就直接行咗出去啦。咁不過呢，我哋咁啱呢都揾到個幾靚嘅位影相嘅。唔知點解咧，呢度咧有好多都係好歐式嘅建築啦，咁同埋呢度咧都真係有好多完全未入伙嘅商店咯，所以我估將來咧應該會更加多嘢行嘅。咁落到底咧，直出去往左邊行啦，就會行到去龍門號噶啦。我哋仲咁啱撞到咧火車喺大橋下邊經過添。我哋一路行過去嘅風景咧都好靚嘅。咁喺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咧望到另一個我哋冇計劃到去，不過都係重慶其中一個景點嘅湖廣會館，咁就係黃色呢一群啦。我哋仲喺呢一間好型嘅車店前面望咗一輪添。睇到呢度，唔知大家係咪意猶未盡呢？不過今集嘅時間呢就差唔多啦。下半日嘅行程呢，我哋將會去埋龍門號，上蝦兒山望住日落食燒肉，同埋去睇音樂劇嘅，敬請期待。歡迎再次乘搭聽聽機長嘅長氣航空，我哋下個旅程再見。